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Dude Channel。今日我帶大家嚟食呢個小籠包專門店。咁今日我哋去嘅小籠包專門店咧就叫做包 House， 位置咧就喺 Church Avenue 同埋 Yonge Street 嘅交界。咁其實咧除咗呢間分店之外咧，仲有其他2間分店嘅。好凍啊！而家咧快啲入去先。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啦，已經係落緊雪嘅今日。話說咧，而家已經係4點35分。咁我哋咧而家係食早餐。因為咧部機咧就唔知有啲咩問題，將 SD 卡咧成日都話讀唔到，所以咧有機會咧陣間會有掃財遺失嘅風險。啱啱咧嗰個服務員就過嚟介紹咗一啲咩好食，但係咧身為呢個小籠包嘅專門店咧，佢好似佢哋冇乜特別講佢哋嘅餃子同埋小籠包。佢一開始推薦咧係食一個辣嘅麵啦，然之後仲有呢個炸豆腐，冇乜好 mention 佢哋嘅小籠包。呢度嘅小籠包其實5款口味啊，包括咧牛肉小籠包啦、豬肉小籠包啦。然之後咖喱小籠包啦、麻辣小籠包同埋有朱古力小籠包啊，咁咧我哋睇下究竟可唔可以試晒咁多款啦。咁咧我哋咧而家就 QR code 落單。其實店員咧一開始介紹嗰個咧就叫做家常脆醋麵啦。咁除咗呢個麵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款唔同麵。咁餃子方面咧，味道就同小籠包差唔多嘅，只不過就多咗個雞肉粟米餃。咁最後我哋就叫咗家常脆醋麵同埋朱古力以外嘅小籠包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我哋啱啱擺一個烏龍啦，因為佢個 app 上面咧，首先要將嗰啲嘢食擺入 shopping cart，shopping cart 之後咧結算完之後仲要 OK 再 confirm 咧，先係真正落咗單。咁我哋去到一半咧，已經以為咧自己已經落咗單，結果咧其實係冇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啱啱咧先至真係落咗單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陣間幾時會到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大家好，咁咧首先咧嚟到嘅就係一個肉燥麵啦，我哋而家撈一撈佢食一食先。依家咧就聞上去好香，試下佢啦。佢呢個麵咧食落去咧係唔算話好辣嘅，好香口，好惹味。咁嗰啲肉碎咧亦都唔會話好肥，幾適合我哋食。哇！小籠包到啦！小籠包呢一個係牛肉小籠包，呢一個係 regular 小籠包，呢一個係咖喱小籠包，呢一個係麻辣小籠包，一次過就嚟晒4個小籠包啦。但係有啲熱啊，我咁食個麵先，因為咧個小籠包有啲熱，咁我都講一講個麵嘅感想。咁咧的而且佢個肉醬咧十分之香，而醬入邊啲豬咧係炸過嚟，咁所以咧仲有嗰個炸嘢嗰個香味。然之後個麵咧雖然睇落好似陽春麵，但係咧係有咬口嘅，所以整體上嚟講咧，呢個麵都冇得輸，好似12蚊咁上下。咁啊有肉有菇有麵夠飽，而且份量咧都幾大下，一個人食晒嘅話就唔需要食其他嘢啦。佢個皮咧有啲厚啊，咁咧所以隻夾落去咧都唔會爛。我而家篤個窿睇下有冇汁啦。有汁嘅，但係咧就唔算話好多汁。咁呢個咧就係鮮肉小籠包啊，咁我試一試先。咁咧個皮咧就相對真係厚，跟住然後咧汁唔算好多，同埋佢個熱度咧已經係凍咗落嚟。我落少少醋，之後咧一啖咁食落去啦。一啖食落去嘅感覺就會好少少，咁但係咧都係掩飾唔到佢個皮咧比較厚。呢個咧就係牛肉小籠包。佢有少少酥酥地啦，入面有洋葱啦，食落去咧似係牛肉餡餅嗰個味。好啦，咁咧就到我試一試呢個牛肉。反而呢個牛肉咧，我覺得好食過豬肉，因為佢嗰個牛肉味會出好多。然之後咧食落去咧，牛肉同埋洋葱嗰個香味咧，會喺你個口爆發出嚟。雖然係好似牛肉餃子，但係多汁版牛肉餃子，而且佢個汁咧，我咧係牛肉汁嚟嘅，而唔係普通嘅雞湯汁。跟住落嚟咧就係咖喱小籠包啊，一樣咧。十分之厚個皮 ，OK。一句講晒，個味好似咖喱角圓。咁倒出嚟嘅汁咧係咖喱顏色嘅 ，OK。因為老婆咧就話食落去咧有咖喱味，但係冇肉嘅味道。咁我試一試啦。老婆咧就話肉含量得多，但係食落去咧其實都係肉味。佢個咖喱味會出過佢嗰個肉味咯，即係冚過咗佢嗰個肉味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就係混咗咖喱粉嘅鮮肉小籠包。最後一個咧就係麻辣小籠包啊。咁入邊咧就係啲橙色嘅汁液啦，
咁但係咧初步食落去咧唔係好麻辣咗，咁羊肉酥味，但係同麻辣味好似關係不大。佢就係一個少少辣味嘅小籠包，但係佢個酥味唔知點解好鬼出。睇落去咧就係似普通嘅豬肉小籠包啊，但係食落去就有一陣酥味啦，唔知點解。四款小籠包食完之後咧，表現最好小籠包咧就係牛肉小籠包。咁至少咧佢嗰個牛肉嘅肉汁咧係原汁原味之外咧，仲係表現到佢嘅特色嘅。咁咖喱小籠包咧同埋麻辣小籠包咧，我哋感覺上咧係啲堅力嘢啦。咁豬肉小籠包咧，佢嘅汁咧反而係最少嘅，咁所以咧牛肉小籠包咧就相對上表現上比較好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今日最好食咧，可能就真係個麵啦。咁麻辣小籠包唔係太麻辣，咁呢度咧佢有個 chili oil 啊，咁我點一點呢個 chili oil 食一食先啊。係啦，之後都幾好食，皮咧比我想象中比較厚嘅，咁所以咧你食到一半咧，食咗幾粒小籠包就應該咧開始飽，好事亦都係壞事啦，因為正常食小籠包唔應該 feel 到咁容易飽嘅，同埋咧一定要趁佢一上嚟即刻食，一上嚟即刻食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好快硬。咁其實啱啱都講過啦，呢間鋪頭咧佢哋有水餃同埋煎餃。如果大家嚟到咧，我會建議大家食餃子多過小籠包，因為佢其實個餡應該係一樣，只不過包咗喺唔同嘅形狀嗰度。咁小籠包咧個皮比較厚啦，咁但係如果係餃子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就啱啱好嘅。經過我哋觀察咧，其實冇人入到嚟咧係食小籠包同食水餃，佢都係食麵啦，然之後食小食。個名又叫做包口，但係可能佢出名咧都係食麵同埋食小菜，因為佢哋員工一開始咧真係教你食麵。基本上咧係冇提及過任何小籠包或者係水餃，大家你未食就自己諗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各位，我哋已經食完出翻嚟啦。咁最尾咧，我哋就係想40個6啫。咁咧，我都唔知佢嘅價錢咧係咪一開始已經包咗稅？係啦，咁我哋翻去咧再計一計俾大家睇。咁但係啊，食到最後啊，我先醒起啊，佢個小籠包咧貌似咧係工場製，因為咧佢上面嗰個係尖頭啊。如果你係人手搓出嚟嘅話咧，咁你上面嗰個最尾咧就會留有一個少少個窿。OK， 但係咧佢係尖頭嘅。OK， 係極度相信咧佢係工場度整出嚟嘅，因為咧佢呢度仲有賣呢個急凍小籠包。咁亦都解釋到點解佢個皮咧會係偏向比較厚啊。咁因為咧就唔係即場整嘅。我覺得厚嘅原因係怕啲外國人唔識揸筷子夾穿晒。係啦，咁 whatever 都好啦。我覺得咧，以呢個價錢咧，食到咁多款小籠包咧，其實都還可以嘅。只不過咧，佢個皮你要接受佢個皮咧係比較厚咁啊。咁但係咧，佢嘅好處就係佢冇強迫你一定要俾 tips。咁而呢度咧就係你自由中意俾嘅幾多就俾幾多咁樣。但係呢度淨係只接受 cash 或者係 debit 嘅啫。就係咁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就係咁，下次見，拜拜。